飲咩啊？元浩？西瓜汁我飲椰青。我飲百香果沙冰，正。啊！我哋食呢餐咯，出面好多篤篤。我哋坐緊篤篤。呢個可以坐㗎，呢個直情係企坐杆啊！呢度屙屎啊！我喺呢度屙屎啊！廁所都有得坐喎，係嘛？梗係啦，有得坐。浴缸啊！我會喺呢度企喺度先。我哋嘅哇！呢度衣櫃，衣櫃。呢兩幫我睇衣櫃。卡啊！呢兩個房卡啊！個衣櫃都好多格喎。你望下，呢個應該係滑板嚟嘅，呢個應該係洗衣機洗嘅。燙衫㗎。呢個係燙衫嘅。浴袍。哇！浴袍。然之後咧，呢度有。就可以坐喺度按啦。哇！我都可以去彈。個梳化勁大啊！係啊！我要變之後咧，我哋可以喺呢度開零食，仲可以喺呢度瞓覺添啊！仲有咖啡機啊！咖啡機我都可以飲嘢喎，咁啱嘅。哇！有雪櫃啊！好靚啊啲杯！好。仲可以 OK，開我哋出去飲嘢先喎，出去睇嘢啊！冇錯，哇！有個露台啊，超大啊！哇！勁大啊！大啊！哇！我喺度瞓覺啊！哇！呢度有兩張凳啊！我叫坐喺度先嘅。哇！可以喺呢度睇風景啊！真係多哇！我哋陣間就去嗰個沙灘度玩啊！同你講啦，我哋係住最高頂，我係住最高層嘅8樓啊，所以我哋望到海景添啊！我哋而家嚟咗沙灘啦，呢個係酒店嘅私人沙灘。我哋頭先喺嗰度行過嚟。哇！細佬勁舒服啊！係咩嚟㗎？哇！你執到咁多啊！太陽就嚟落山啦！海草啊！呢度啲水超清，同埋好淺咯，游到去嗰度都係會未過半身嘅。
驚唔驚啊？有啲驚係咪啊？真係有 DJ 打碟嘅喎，你睇下，係啊，唔係 for 呢個 beach 嘅。你估細佬夠唔夠膽上？真係夠膽啦！我家姐喺度推住我。驚唔驚啊？走開走開，嘅細佬走開。日落啦，好靚啊！係啊 ，food delivery 啊，係咪啊？呢個咧就係 honey chicken， 呢個就係春卷芝士蝦，哇！海鮮炒飯，佢哋仲好送咗個芒果俾我哋啊！呢度就係西瓜汁，呢個就係可樂啦，就係嘢飲嚟嘅。好yummy啊！我哋開餐啊！呢度仲有幾款醬。係喎，好，我哋開餐啦！我哋開餐啦，耶！It's a perfect day, alright. We're building castles in the sand with buckets, shovels in our hands. The ocean waves, they kiss our feet. This summer day can't be beat. Oh, sunny beach day, come and play. Let's run and laugh the hours away. With the sea and sky so blue, every moment's fresh and new. We'll chase the seagulls in the air, feel the breeze run through our hair, collecting shells along the shore.